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又到咗今日股評嘅時間啦。未聽我分析之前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。如果係到而家都仲未訂閱我嘅頻道，朋友多多支持，搞個 icon 訂閱我嘅頻道譚紹興投資學堂。見到鐘仔嘅幫下忙撳埋去。如果你已經訂閱咗我嘅頻道，又撳咗個鐘仔嘅，我喺度衷心多謝你支持，就唔好再撳啦。另一方面咧，就幫下手將今日呢個視頻呢個 video 就分享出去，等多啲人咧訂閱我嘅頻道譚紹興投資學堂。我喺度好多謝各位觀眾嘅報料，因為近期好多朋友就報料俾我聽，有啲騙徒就冒我名盜用我啲相咧，喺 WhatsApp 同埋 Line 裏邊搞啲投資群組，冒我名嚟招收學生同會員。咁近期咧就唔止冒我名啦，就更加誇張到咧係冒認係我啲同事，就冒認係我嘅助理，就四出招搖撞騙。嗱，我而家咧喺度鄭重聲明，我譚紹興同埋我啲同事咧，係絕對唔會叫大家加入任何 WhatsApp 同埋 Line 嘅投資群組。而家咧亦都冇新嘅課程係開班同埋招收學生嘅。嗱，各位朋友，你哋層面較廣，就幫下手將呢個消息就發散開去，以免其他人受騙。嗱，大家幫下手嚇。好啦，嗱，今日嘅股市就勁升663點。就重上24,000，就收24,402點。嗱，未講今日市況之前咧，就好多朋友就留言，佢就話咧，我早排成日講終極一插，咁而家今日急升上24,000，係咪就唔會插咧？咁講，嗱，嗰朋友，你哋咧記得下，如果大家聽我嘅分析，就唔好淨係聽一日就唔聽一日，記住。如果你真係聽嘅，就唔該大家用心去聽，就唔好聽一啲又唔聽一啲，淨係睇個封面就算數。嗱，基本上咧，我喺舊年12月31號同埋舊年12月30號啊，我就已經同大家講到啦。喺舊年年尾，我就已經連續講2日同大家講。我早排不同大家講，如果個股市喺舊年年尾唔插嘅，就會今年1月插。咁但係由於一個市場就唔知點解，我講完之後咧，就好多人咧。當然唔係抄我啦，講緊類似嘅嘢，所以我舊年年尾同大家講咗，由於咁多人睇個股市喺今年1月插咧，咁個股市就唔會插住噶，就會出現一個小陽春。嗱，大家不妨聽聽我舊年年尾12月31號就咁樣講啦。嗱，點解？其實我琴日已經講過啦，因為呢排咧就太多人唱淡啊，即係嗱，好似我初同大家講。如果今年年尾插到22,000 OK 啦，唔插22,000嘅就出年插啦。咁突然間呢幾日咧就好多人講翻類似嘅嘢啦，嗰朋友留意下啦。我同大家講，如果今年年尾唔懟落22,000，就提防出年1月懟落去，或者2月。跟住咧，唔知點解好多人咧又講翻類似嘅嘢喎。咁啊，當然人哋唔係抄我啦，不過咁啱啫。嗱，咁我琴日已經講咗啦，如果咁多人講睇淡咧，咁個股市有機會咧就出個小陽春。所以我琴日已經同大家講咗，提防啲大戶反手。嗱，各位朋友，我喺舊年12月31號就已經同大家講咗，個股市有機會喺今年年初出現一個小陽春。嗱，同埋咧近期嚟講，各位朋友，如果你有聽我講今日股評嘅，我基本上已經講好多次啦。近期咧啲大戶成千億喺美國掃中概股。個股市喺嗰邊年初出現一個小陽春，同埋咁喎，各位朋友不妨睇翻我過去幾日嗰條片，我每一次同大家講到呢排個恒生指數嘅時候，我已經同大家講咗，近期嘅恒生指數出現個 MACD 出現一個底背馳，一個 U 型底 ，RSI 又拱上嚟，短期嘅股市有機會試24,000到24,500，甚至嚟緊有大行情，各位朋友。如果你有認真聽嘅，我琴日就已經講咗呢樣嘢，大家不妨聽聽我琴日點講啦。進一步咧就輕微逼近24,000啦。嗱，留意下喎，近期嚟講個 MACD 就已經出咗個圓底。嗱，留意下個 MACD 出圓底，
同埋有少少底背馳，個 RSI 咧亦都係底背馳啦。即係其實股市其實醞釀因為上衝。正如我近期講咧，如果今次向上咧，我覺得24,000到24,500到啦，就會係今次上衝嘅阻力位啦。嗱，不過留意住，所以我覺得近期嚟講個股市有啲唔尋常嘅舉動，就唔排除咧啲大戶咧可能喺裏邊做緊大茶飯，密謀一個大龍鳳。嗱，所有朋友留意住啊，其實近期嘅股市有機會出現一個大龍鳳嘅行情啊，好啦，係咁多啦。我琴日咧就已經同大家講咗個股市有機會上24,000、24,300，甚至呢個大行情嚟緊啦。因為基本上近期啲大戶暗地裏喺美國不斷掃啲中概股，所以基本上近期呢個股市呢個反彈咧，我一啲都唔意外。如果各位朋友你係認真聽我嘅分析嘅，我相信你都知道講乜。因為基本上今日嚟講，好多朋友留言話個股市真係出現我琴日講嘅大行情。嗱，想同大家講下。好啦，咁另一方面啦，先講翻咧今日嘅股市啦。今日嘅股市就升咗663點，就重上24,000，就收24,402點。咁整體上咧，今日嘅股市一開市就升330點，咁輾轉上升，最高升到663點。嗱，今日呢個股市就以全日高位收市。嗱，各位朋友，我同大家講好似㗎，由於啲大戶夾倉咧就唔會收手嘅，咁所以如果你咁啱俾人夾嘅，就唔好諗住中間市會跌翻啲俾你平倉，就唔會㗎。所以如果你發覺個走勢同你係背馳嘅，你要平倉咧就趁早，千祈唔好諗住個股市要回翻啲，等你平翻倉啊！好啦。咁第二啦，嗱，有啲朋友咧，我發覺咁喎。正如咧，我今日同大家講，今日好多人留言就同我講啦，今日嘅股市升663點，但個成交得1536億。好多人留言問我，今日嘅成交係咪唔夠？嗱，朋友，我咧就已經喺呢個視頻啊講咗好多日㗎。我由舊年12月同大家到而家，我就已經近排除咗講香港嘅成交之外，加埋美國中概股嘅成交，嗱，琴晚美國中概股嘅成交咧接近700億，咁所以今日呢個1,500億加埋琴日700億咧，就已經2,000幾億嘅咯喎。嗱，所以咧如果咁樣計呢個成交就唔算少嘅嚇，所以留意住啊。但係有啲朋友咧就真係咧搞笑啦，嗱，因為有啲朋友今日留言喎，佢話譚生就好多謝我分享，亦都好期待我分享，咁我梗係多謝你支持啦。佢就話啦，我咧就講到依排成交1,500億，但係加埋美國中概股有2,000幾億，咁啊夠啦咁講。嗱，我發啲朋友幾好喎，佢真係聽到我講乜喎，不過可惜佢聽橛就唔聽橛。嗱，朋友，我近期同大家講，美國中概股就淨係包括一啲喺美國上市嘅新經濟股，好多股份係唔加落去㗎。記住啊，依排嚟講，我話個股市。美國中概股再加埋香港股市成交就有2,000億啦，但喺2,000裏邊咧就好狹窄嘅，淨係以中概股重磅嘅，好多內房股咧就唔喺裏邊嘅。所以點解你話依今日騰訊啊、阿里嗰啲升，點解好多內房股唔升咧？因為根本呢筆成交都唔喺佢度嗱。所以大家留住啊，依排嚟講好多資金喺美國買中概股咧，佢只係集中咗幾隻中概股咋，同埋記咗朋友嗱，聽清楚啊！我同大家講，琴晚美國中概股成交有700億，我只係講重磅嗰啲，唔計嗰啲唔重磅㗎，即係如果計埋唔重磅嗰啲咧，就唔止咁少啦。記住啊！好啦，咁所有嗰朋友，如果大家聽我分析嘅時候，唔該大家係認真啲去聽嗱，我咧就好呢度好認真咁樣做足資料同大家分析嘅，我都希望大家就認真去聽，同埋唔好聽頭唔聽尾，甚至將我1個月前講嘅嘢就當而家我係不斷會 update 翻我嘅資料嘅嚇。好啦，咁今日嘅股市又成交1,536億，就升咗663點。如果加埋琴晚中概股成交700億咧，咁今日成2,000幾億，咁呢個成交就唔算少嚇。咁至於分類指數方面咧，今日普遍上升嘅，只係咧本地嘅地產分類指數跌。
咁而1,500億成交裏邊咧，今日成交最多嘅騰訊就134億，美團就69億，阿里巴巴就58億，盈富基金就47億，京東係44億。嗱，呢個係今日5大成交股份。整體上咧，今日嚟講，阿里巴巴同埋京東嘅成交就唔算少啦。但係反為咧，騰訊今日134億咧，老實講下，因為頭先有講京東同埋阿里巴巴咧，就加埋琴日中概股成交就唔少啦。但係騰訊雖然今日130幾億，但係成交同個升幅咧就有啲唔配合，留意住啊！嗱，順便一提啊，今日嚟講咧，即係琴晚喺美國嘅中概股嘅成交咧，除咗阿里巴巴成交200幾億之外咧，即係京東咧成交170億港幣啊！呢個咧係近期少見㗎。好啦，咁至於咧沽空啦，嗱，朋友近期啲空軍咧就持續都冇走到啊！嗱，今日咧啲空軍係再加倉，今日沽空就267億嗱，所以大家留意住啊！咁至於沽空嘅股份咧，就對住騰訊。咁啊，騰訊嘅沽空係接近28億。嗱，我同大家講好似啊，空軍唔嚟，騰訊就唔會升嘅嚇。好啦，至於港股通啦，嗱，今日港股通咧買貨就204億，沽貨就151億。咁所以將204億減151億咧，今日就有53億嘅錢入咗嚟嘅。嗱，呢個銀碼咧係近期嘅高位啊，因為今日有50幾億錢入咗嚟咧，呢個係少見嘅。咁至於港股通買賣夾埋就354億。好啦，咁今日深圳唔係上海先，上海港股通交投第一位就騰訊，買咧係21億，沽咧就12億。美團買咧係7億8，沽就3億。中海石油買就係5億6，沽咧就3億7。中移動買就4億4，沽咧就2億5，跟住港交所買咧係1億7千萬，沽咧係4億3千萬。呢度咧係上海港股通交投最多嗰5隻。好啦，至於深圳啦，嗱，深圳港股通交投第一位騰訊買咧就11億，沽咧就8億8千萬，跟住美團買就係8億8千萬，沽咧係2億6千萬。中海油買就係3億2千萬，沽咧係2億8千萬。中移動買就係3億7千萬，沽咧係1億9千萬。快手買就係3億5千萬，沽咧係1億5千萬。嗱，呢度咧係深圳港股通交投最多嗰5隻。好啦。咁至於今日嚟講咧，就有53億嘅資金入嚟啊！咁而當中嚟講，淨流入最多嘅第一位就騰訊，淨流入12億，跟住第二位就係美團，淨流入差唔多係11億。哇！呢兩個咧近期高位嚇。好啦，跟住快手淨流入4億7，中移動淨流入3億6，跟住中海油淨流入咗2億3。嗱，呢度係今日淨流入較多股份。好啦，沽出啦。今日淨沽出最多咧就係比亞迪，淨沽出3億2，港交所淨沽出2億6，華潤啤酒淨沽出1億3千萬。嗱，呢度咧係今日淨沽出最多股份啦。嗱，各位朋友留意下，今日嚟講，騰訊同美團兩隻加埋咧淨流差唔多就係20幾億、20幾億，呢個近期一個高水平啊。好啦，咁咧。有朋友留言，佢話譚生你好，可唔可以咧講下咧9988阿里巴巴嘅倉位？因為點解咧？佢又花旗咧又轉倉幾億股嚟咗香港，會唔會令到股價受壓咧？嗱，各位朋友，我咧喺呢個視頻已經講好多次㗎。近期嚟講，某啲大行將啲貨由美國轉嚟，呢樣嘢咧就已經係一種常態啦。同埋我早排講多次，早排喺美國。一聽到香港因為啲報道話有啲股份，有啲阿里巴巴股份由美國轉咗嚟香港，令香港股價急跌之後，美國啲大戶即刻走去掃貨，掃翻高美國嘅。即係話咧，呢個消息啊，如果令到股市跌咧，令個股價跌啊，好多美國嘅投資者反而趁低買貨啦。所以記住啊，近期嚟講啲股份搬嚟香港咧係有另一個原因嘅嚇，
所以千祈唔好咧，單因為人哋搬嚟就等佢跌啊！如果大家真係研究過咧，佢搬嚟嘅股份係咪真係令佢跌咧？大家細心諗諗先啊！好啦，咁至於琴晚咧嚟咁啊，琴晚咧阿里巴巴咧就喺美國嘅成交就好大喎，因為琴晚嚟講喺中概股之中咧，佢算大成交啊，成230幾億。咁第二就京東啦。嗱，首先嚟講咧，阿里巴巴咧近期喺美國反彈啊，不過諗我留意住啊，呢隻就係美國嘅阿里巴巴啊。嗱，因為近排佢就企住喺130蚊呢度牛皮皮，咁佢 MACD 又抽緊上去，個 RSI 又抽緊上去，短期講睇下可唔可以升穿呢條50天線，啊條50天線135蚊。嗱，如果今次升一穿135到140蚊呢個大阻力位咧，咁我覺得有機會有個比較明顯嘅反彈啦。嗱，所以短期阿里巴巴135到140蚊咧係個重要關鍵位嚟㗎。啊，同埋記住，某啲美資行將啲貨由美國搬嚟，前年啊唔係舊年已經係前年咧，就確實就可能要沽貨，但係近期再喺美國搬嚟咧，就同沽貨咧就個關係就唔係咁大，有另一個原因㗎。好啦，至於咩原因啊？得閒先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咁今日有朋友留言咧，佢話譚生你好。佢話今日咧恆指就升穿咗12月13號個高位24,385點，咁算唔算一浪高於一浪咧？咁講係咪算唔算打破咗一浪低於一浪？咁咧係咪已經見咗底？咁亦都有朋友問啦，佢就話咧想問下咧，佢咁講係譚生，佢話咧長期晚晚睇我嘅節目，就多謝我分析，咁我多謝你支持啊！佢就問到咧，如果美股會唔會有股災會拖累港股？佢話會唔會等埋我講嘅最後一插？好朋友記住一樣嘢嚇，我咧喺舊年年尾就已經講咗，因為舊年年尾就唔知點解我講完最後一插之後，就好多人咧都講翻類似嘅説話，咁所以而家咧呢個最後一插啊，我就唔再講住啦。記住啊，近期我先話你聽，有小陽春，我舊年已經講咗啦。由於咁多人睇插，就唔會插住嘅，會反彈。反彈完先同你嚟反過。好啦，咁第二啦，咁佢就問到咧，如果美股有股災會拖累香港股市咧？嗱，嗰朋友我亦都講過好多次啦。近期美國股市已經唔再講股災啦。如果你今時今日再講股災咧，你就太勾啦。而家嚟講，美國股市進入咗個大型波幅漩渦區，嚟緊咧會升500跌500，升500跌500，只不過佢趨勢就反覆就會向下嘅，大家不妨留意下啦。咁好啦，咁至於個股市啊，嗱，嗰朋友我咧就每日嗱，嗰朋友嗱，如果你真係有睇我今日股評嘅，基本上呢幅圖我就每日都有講一次噶。近期講個 MACD 出咗大圓底向上。個 RSI 升穿咗50，如果短期嚟講，個股市我覺得依排嚟講24,500會係近期一個阻力位。嗱，大家留意啦，24,500。嗱，咁整體上咧就短期24,500可唔可以再上咧？我睇下 MACD 啦。如果 MACD 能夠衝穿0，個恆指嗱，記住啊，嗰朋友依條線100天線嗱，而家100天線咧就喺24,700。如果短期講，個股市能夠升穿100天線，個 MACD 又重上0嘅，咁個後市我都有機會咧就衝穿25,000嘅。嗱，不過記住啊，短期第一個 MACD 可唔可以升穿0？個股價可唔可以升穿24,700 100天線？如果升唔穿嘅咧，咁短期反彈可能完嘅咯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就算而家有底都好啦，因為咁啊，基本上呢度兩隻腳啦，咁係咁喎。呢度有肩有頭，咁可能仲有肩都唔頂嘅喎，大家留意下嚇。嗱，同埋咧，如果大家畫一條線喺度啊，大家見到嗱，近期嚟講24,500呢個阻力唔輕㗎，所以留意啊。嗱，雖然近期有兩隻腳，但係因為呢個底咧同呢個頂比咧，大家留意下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不過順帶一提喎，嗱，個朋友個股市唔覺由年頭到而家升咗1000幾點，老實講下，近排個股市就已經進入咗超買區啊，同埋近期嚟講，啲空軍就持續沽空。正如有啲個別股票同大家講咗啦，空軍唔沽佢就唔會升嘅，但係空軍
沽咗，佢係咁升嘅，啲空軍咪破產啦。咁啲空軍都賺錢噶嘛，所以升到咁上下，啲空軍就拍佢落嚟噶啦。所以提防啲空軍幾時拍佢落嚟啊？呢排個股市差唔多日日都200幾億沽空，大家留意下，啲空軍拱你上去嘅時候，到咁上下就拍落嚟啦。所以近期個恒生指數股市已經進入咗超買區，自己執生啊！好啦，咁有朋友咧就留言，佢就話咧睇先啊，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你太多符號啦咁嘅。佢就話咧，譚生你好，佢話咧我咧就喺2021年12月24號嘅標題中海油爆升股，咁佢話咧身為我嘅 fans 就入咗貨，咁而家升咗，真係爆升咗，問我點睇？咁亦都有朋友留言咧，個譚生你好，佢話每日咧都有睇我嘅節目，佢話咧佢又亦都咧就入咗中海油又食咗糊，佢話而家咧就仲揸住中移動等食糊，亦都有朋友問我，佢話聽咗我講就自己呢個朋友最寫一句話，你真係啱啊！呢個朋友話睇咗我舊年10月24號嗰條片同埋個標題就自己做研究，佢自己做研究喎，就買咗883中海油。而家爆升咗啦，問我點？嗱，嗰朋友留意住喎，我舊年啊，嗱，其實老實講啊，我舊年咧就好多朋友都話點解冇一啲股票嘅方向啊、股票嘅前景啊？大家留意下啦。我其實講咗，不過你哋唔留意，我當然就唔會將篤出嚟俾你聽啦。因為咁嘅，今日股評裏邊，舊年12月24號聖誕前夕，我就已經醒大家，中海油2022年爆升股，我仲擺頭位啦。嗱，聰明嘅朋友咧一睇就知我講乜啦。我就已經同大家講咗啦，所以個朋友，如果你真係聽我講今日股評嘅，就唔該大家認真啲聽。其實我有好多方向，有好多嘢話咗俾你聽噶啦。好似舊年聖誕前就已經同大家講咗份聖誕禮物噶啦。好啦。嗱，首先嚟講下，個朋友今日咧隻中海油終於爆升啦。咁嘅原因咧，相信大家都知道啦，因為中海油宣布佢就會派20週年嘅特別股息，亦都話咧未來3年嘅派息咧最少都7毫子，即係每年7毫子。咁啊，今日一講就爆升啦。嗱，不過講冇幾朋友，其實中海油做呢樣嘢係有含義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近期中電信回歸咗 A 股，中移動亦都回歸 A 股。我想問大家啦，中移動 A 股、中電信 A 股點還幾先？唔喐咁咯。咁如果中海油啊再上啊，佢要吸引啲基金大戶，即係內地啊，去認購、去攞貨嘅時候，你咁要做啲嘢啦。其實今次中海油呢個部署咧，基本上係為咗係嚟緊 A 股回歸 A 股鋪路嘅。嗱，正如近期中移動、中電信啊都講咗，佢嚟緊係派息，所以中海油呢樣嘢咧，基本上係為咗係回歸 A 股鋪路嘅。嗱，好啦，咁第一樣嘢咯喎，咁第二啦，嗱，個朋友，中海油咧，佢舊年啊，即係喺唔係舊年，即係前年至啱，因為計翻嗱喺2020年咧，嗱記住喎嗱，2020年啦，因為如果大家自己研究下，因為咧佢中海油就派2次息，中期末期。如果計翻20嗱，記住啊，唔係2021啊，係計翻2020年咧，即係喺2020嘅中期同埋末期息計埋咧，就4毫半子。但係喺2019年咧，中期末期息咧加埋就7毫8子。嗱，即係2020年咧，佢派股息就4毫半，但係2019年咧就派咗7毫8子。咁即係話咧，佢2020年都減咗股息㗎。咁即係其實而家嚟講咧，佢去翻7毫子咧，即係其實還原翻佢之前嘅息口，就記住係還原翻之前嘅息口。好啦，咁由於今次中海油呢個派息咧，就基本上為 A 股鋪路嘅，咁再加埋近期嘅爆升啊，咁我估計嚟緊咧，佢回歸 A 股嘅機會就已經越嚟越逼近㗎啦。啊，同埋咁啊，個朋友，我喺呢個視頻呢同大家講好多次㗎。如果問我中移動同中海油嘅倉位，我已經講好多次，我覺得中海油嘅倉位
係比中移動好嘅。嗱，講好多次㗎。不過近期呢兩日就有啲變化，我得閒再講啦。因為呢排嚟講，中移動嘅倉位咧又出現一個微妙變化，再加埋咧鐵塔嘅倉位都有變化。嗱，呢啲咧我稍後再講下。好啦，咁講翻隻883先啊。首先講下，因為近期咧883咧佢就已經嗱睇住啦，呢個大約係9個1咁上下啦，即係9個1毫半上啦，喺呢度啦。因為咧佢喺呢度有 U 字底，兩個 U 字底，加埋呢個啊3個，即係佢有3底，大約係9個1。咁而家係衝穿咗。如果短期嚟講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佢企穩9個1，即係企穩9個1嘅時候咧，個後市就唔排除有機會進一步上衝啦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企得穩呢度咧，個量度升到唔少啦。同埋我估計咧，近期佢應該就快咧會公布回歸 A 股嘅詳情啦。嗱，所以留意住啊，因為近期我覺得中海油咧有機會係中移動之後最快一隻回歸 A 股嘅國企，唔係紅籌股啊，紅籌股嚇。嗱，所以短期講留意住啊，即係一個 U 字、兩個 U 字、3個 U 咁啦。嗱，所以咧中海油有機會咧就係中移動之後另一隻回歸 A 股嘅重磅股。好啦，咁咧第二啦，朋友問到佢譚生你好，佢日都有睇我視頻，咁啊多謝你支持啊。佢就話咧中移動近期升穿咗50蚊，點樣睇？咁咧因為太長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咁我就長話短説啦。嗱，至於中移動咧，記住啊，近期佢嘅倉位就開始出現一個變化，只不過今日我太忙啦，就趕唔切睇啦。我留翻遲啲同大家講啦。我遲啲同大家講下中移動同埋鐵塔倉位。嗱，記住有鐵塔朋友留意住啊。咁中移動咧近期就開始啦，記住啊，近期中移動咧開始有啲輕微超買，嗱，記住啊，超買嚇。好啦，咁個走勢上啦，嗱，因為咁我近期中移動企穩50蚊，嗱，嗰短期企穩50蚊嘅上望咧就55，嗱，不過留意住啊，因為呢排咧佢個 RSI 同個 MACD 都衝得好行啊，即係提防咧。如果而家咧提防有機會出現一個調整嚇，因為點解咧？一去到呢啲位咧阻力好大嘅，因為點解？第一51-2蚊咧有個裂口，兩個裂口，所以呢個位咧個阻力唔少㗎，即係短期講咧有啲行動先啦。因為咁啊，中移動咧佢回購咧都要2月初嘅事，咁即係話啦，由而家到2月初仲有2-3個星期，佢可能咧燉咗落嚟先再上唔定喎。所以留意住啊，所以近期嚟講，去到呢啲位咧，我就會有啲戒心啦。嗱，所以留意住啊，即係短期中移動去到呢啲位，我就會小心啲啊。尤其是近期咧開始有啲超買。好啦，嗱，嗰朋友，如果你 YouTube 朋友你有問題嘅，不妨留言俾我。你啲留言我會睇嘅，但就唔會公開出嚟，以免啲騙徒騷擾你哋。至於喺 Facebook 嘅朋友咧，就唔好留言俾我啦，因為近期有太多騙徒喺 Facebook 嘅留言區揾食。如果你有問題嘅，就 send 個 message 俾我。嗱，不論咧你係 YouTube 嘅留言或者係 Facebook 嘅 message 咧，我會睇嘅。如果你問題係好多朋友關注嘅問題，我會盡量記住，我盡量喺度回答你哋嘅。嗱，不過記得朋友，我喺呢度咧係純粹同大家分享翻、share 翻我觀點，分享翻、share 翻圖表嘅高低位，係冇任何買賣建議。大家要買要賣嘅時候，就自己做研究、做功課，同埋咧揾啲獨立第三方嘅專家俾下意見。嗱，朋友記得下，我喺度係純粹大家分享翻、share 翻我觀點、我睇法，冇叫你哋跟我。你哋要買要賣嘅時候，就自己做研究，負責翻自己嘅投資。嗱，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好多朋友就留言咧，就關於係騰訊嘅。嗱，首先嗰個朋友，我同大家講下，近期騰訊升咧，我就已經係預計咗噶啦嚇。點解咧？喺今個星期日，即係啱啱1月9號嘅股市展望裏邊啊，我已經同大家講咗，騰訊咧喺今個星期日，即係1月9號，我已經同大家講咗就係冇錯9號。我同大家講咧就係喺個累積光裏邊最多大戶平倉兩隻股份，第一隻就係阿里巴巴，
平咗接近8億，第二隻騰訊平咗8億。嗱，呢兩隻股票我就已經同大家講咗，近期騰訊啲空軍就開始平倉。嗱，大家講咗啦。第二啦，點解佢哋今次平倉會升呢？嗱，因為點解已經講咗啦？1月9號，因為騰訊咧今次要分派京東出嚟嘅。嗱，想同大家講，如果你係空軍，你啊仲唔平倉咧？咁即係話啦，你遲啲人哋分派京東，你就要買翻去京東俾人哋。咁所以好多空軍咧都唔會咁煩啦。呢排平倉，所以其實近期騰訊升咧，同啲空軍平倉令佢升有關嘅。嗱，不過記住啊，有啲空軍平倉，亦都有啲空軍中途加倉。點解加倉咧？人哋有貨有京東嗰度，就唔怕俾人啦。嗱，朋友你自己留意下。好啦，咁至於騰訊啦，嗱，基本上近期騰訊咧，佢喺500係咪450到500有橫行區，咁而家咧佢入翻橫行區啦。咁短期嚟講，佢 RSI 已經衝咗上嚟，個 MACD 就嚟到0啦。短期嚟講，我覺得唔排除有機會逼近500蚊。嗱，不過咁啊，個朋友你留意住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依排有啲空軍賺夠就平倉，但亦都有啲空軍咧趁機拱高啲嚟再懟過。啊，所以留意住啊，騰訊幾時分派京東，你自己查一查啦。我唔好講啦，我已經講過一次㗎。所以提防分派完京東之後有啲微妙嘅發生。好啦，咁啊激騰訊講完啦。咁第二啦，嗱順便提下，近期嚟講，騰訊、中移動咧都係入咗一個超買區。好啦。嗱咁咧，今日咧同大家講京東啊，要點解咧？因為琴晚咧，京東係罕有地喺美國出現一個龐大嘅成交啦，呢個少見啊。咁而喺美國方面咧，琴日誇張啦。嗱，睇睇先啦。嗱，琴日咧呢個係琴日嘅一支大棍嘭一抽上嚟。嗱，琴日咧，我覺得京東都夾死好多人嘅美國嗰邊啊，因為係琴日京東咧，老實講，如果問我咧，我覺得京東琴晚喺美國出現一個大夾倉，一棍抽上嚟。嗱，一棍抽嚟之後咧，就已經去到條50天同埋200天線。短期嚟講，如果京東再上升穿78蚊咧，升穿條50同200天線咧，個後市應該好勁㗎。嗱，不過留意住喎，因為依排嘅京東咧，我覺得佢升得嚟咧就比較假啲啊，同咧啲空軍平倉有關。咁至於另一樣嘢啦，喺香港啦，嗱，香港都唔同喎。嗱，香港咧暫時嚟講300蚊。嗱，如果香港嗰邊隻京東企穩300蚊嘅，不妨可以睇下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近期都企穩300蚊嘅，就唔排除再試350。嗱，不過咁嚇，因為呢排佢 MACD 就向上，RSI 都向上，只不過一樣嘢就提防咧，就係騰訊分派完之後，京東出現一個調整啊！各位朋友留意住啊，近期京東同騰訊升咧，係同一啲場外衍生工具有關嘅啦。呢樣嘢同大家講咗啦，不過太複雜就唔同大家講啦。其實依排喺美國有關騰訊同埋京東嘅捆綁式場外衍生工具咧，據聞嗰個倉唔係細嘅嚇。嗱，同大家講咗啦，我今日係1月12號同大家講嘅，你哋明嘅就明，你唔明就算數啦。就係而家嚟講喺美國，騰訊同埋京東嘅場外衍生工具咧，有一個好龐大嘅捆綁式嘅倉，就咁多啦。我留言咧，佢話譚生你好，係我嘅長期 fans，就好感激我一直咧嘅專業分析，等佢獲益良多就被告得陷阱，咁都好多係支持啊！記住喎，介紹多啲朋友嚟支持我嘅視頻啊！另一方面就問到3690隻美團，佢今日咧就走勢強勁。佢話係咪空軍平倉定係大戶托介入貨咧？咁講嗱，首先講下個朋友，如果你哋係睇開呢個今日股評呢個視頻咧，大家仲記唔記得我舊年年尾同大家講過，喺而家香港有3隻新經濟股，就係騰訊、阿里巴巴同京東。喺3隻股票裏邊咧，京東嘅炒家咧係特別強勁嘅，好多時咧都能夠令佢由跌變升嘅，所以喺3隻股票之中，美團嘅走勢係相對強橫嘅，咁同佢啲炒家有關嘅。咁
咁但係舊年年尾有講過啦，咁會唔會佢啲炒家年尾放聖誕假鬆手，同放年假鬆手咧？嗱，所以睇翻話，而家突然一批反彈咧，會同啲炒家回巢有關咧。嗱，所以留意住啊！由於近期嚟講，京東咧唔係美團啊，其實美團咧，佢就有頭肩頂嗱，呢個肩，呢個頭，呢個肩，咁大約條頸線就230蚊左右。嗱，短期講，我睇下佢能唔能夠升穿230蚊。因為咁啊，因為如果短期升到230蚊回落翻嘅，咁即係話咧佢後抽完畢啦。因為呢個頭肩頂啊太大啊，所以提防佢彈完跌落去。嗱，所以短期我睇下企唔企住230蚊，再作決定啦。嗱，同埋咁嘅朋友有美團朋友，不妨留意住嚟緊呢幾日留言俾我，我幫你睇一睇佢嘅倉位，睇下係咪啲大戶回巢再買翻，定係氹你入局啦！記住啊，我嚟緊呢兩日同大家研究下啲倉位。好啦，咁今日咧朋友留言，佢就話咧感謝我嘅分享，佢話咧每日咧都好期待我分享講，佢想問問咧近期個股市嘅成交加埋咧美國中概股就有2000億，佢話想問問隻融創中國啊，可以去到邊度？嗱，不過記住一樣嘢喎，我正如頭先講過啦，近期咧啲成交啊〜即係香港嘅成交同埋美國中概股嘅成交咧，就係集中咗小撮中概股為主嘅。因為融創中國嗰啲冇喺美國上市，啲美國成交冇佢份㗎。嗱，所以呢排咧啲內房股咧就唔會因為美國中概股成交多而受惠嘅嚇。記住啊，小朋友，我已經講好多次啦。嗱，好似咧我近期同大家講咧就係啲大戶啊。就有1000億買中概股，嗱，我同大家講中概股1000億買嘅，不過記住喎，呢1000億買邊啲中概股咧？記住朋友，唔係諗咁多中概股㗎，騰訊、美團都冇㗎，當然內房股都冇㗎。好啦，咁至於呢隻融創中國，嗱，我同大家講好多次㗎，你如果今時今日你揀內房股，你揀錯邊嘅，你分分鐘俾大戶嚼㗎，點解咧？因為今時今日內房股呢兩極化，就係國企內房股同民企內房股。由於而家嚟講有實力嘅國企內房股嚟緊，就有機會咧就可以收購一啲有債務問題嘅內房股，所以嚟緊咧啲民企內房股你要小心啲。所以我同大家講，如果今時今日問我兩隻比較安全嘅，咁梗係中國海外同埋華潤置地。基本上咧，呢兩隻都有國企背景嘅。而家內地啲人買樓啊，居民啊都揀一啲國企嘅內房股嚟買啦。好啦，咁至於融創中國啦，嗱，咁近期你小心啲啊，睇嚟緊咧睇下佢會唔會有啲債務嘅原因，要將啲資產就賣出嚟啊。咁所以短期咧，呢個融創中國，我暫時睇下佢可唔可以企去10蚊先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由呢度咁急跌落嚟咧，近期啊未似到底啊。嗱，個朋友，融創中國幅圖咧，你可以將佢同隻平保黐埋一齊㗎。嗱，融創中國近期去到10蚊邊咧，未見到一個橫行跡象。咁所以呢排嚟講，我會小心啲啦。同埋咁啊，呢排要揀內房股，你自己諗一諗。你揸隻係咪有國企背景嚟緊，係可以收購人哋嘅，定係俾人嚼㗎嚇？留意住啊！好啦，咁有朋友留言喎，係譚生你好，佢話咧係我好多年嘅 fans，咁咧就話啦，想問一問咧隻郵儲銀行，嗱，記住嗰朋友，郵儲銀行一係講喎，嗱，呢隻郵儲銀行大家望先嚇，嗱，呢郵儲銀行前年啊，2020年。佢就由咧喺2020年由3萬人錢一直咁抽到上去，一直咁咧抽上6蚊喺度啊！佢喺2020年嗰時由2、3蚊一直咁抽到6蚊，點解咧？因為當時話李錄入股嘛，咁但係咁喎，李錄入股之後咧，呢件事咧就完咗啦，跟住就牛皮成年啦。嗱，睇睇下，嗱，其實咧舊年全年啊，佢都係5到6蚊到牛皮肉呢隻郵儲銀行啊。嗱，所以近排嚟講咧，嗱，記住有個朋友，即係郵儲銀行咧，今年
份業績，即係嚟緊出業績啊，就好關鍵啦。點解咧？因為自從前年2020年李錄入股之後，就冇再有嘢反到啦。咁所以呢排咧要睇睇啦。如果今次出嘅業績係麻麻地嘅，甚至咧有啲基金大戶或者係減持咧，你小心啲啊。所以近期嚟講，我同大家講下，郵儲銀行，如果我有貨咧，我就用6蚊做止賺。如果短期佢企唔住6蚊嘅，我就小心啲啦。同埋咁，近排嚟講，我發覺郵儲銀行咧，佢嘅沽空情況咧，就好似我有少少擔心啦。講過啦，近排我發覺咧佢啲沽空情況咧，我有少少擔心啊。好啦，咁咧今日咧就好多朋友留言，就問到友邦嘅嗱咁講，其實友邦咧嗰朋友，如果你係聽開我今日股評嘅，友邦我講好多次㗎。第一，友邦大家不妨參考翻近期澳門賭業股嘅經營生態模式啊，已經要變啦。其實友邦嘅營運模式咧，可能咧嚟緊咧都會有啲衝擊，有啲演變。我講過啦一樣嘢嚇。咁所以近期同大家講，友邦你留意佢管理層有咩動靜。嗱，講好多次啊，依排嚟講，友邦你留意住佢管理層嘅動態。咁今日啱有出嚟啦，就係友邦咧就出咗消息啦，佢就話咧佢就會考慮出售咧澳洲嘅人壽資產，同埋咁喎。嗱，記住朋友睇多少少嘢啊，因為友邦咧佢之前就出售咗資產，就話咧會退出一啲煤礦、一啲燃煤發電行業嘅嘢。如果再加埋今次啲澳洲嘅資產咧，咁啊基本上咧今次佢出售嘅資產咧就可能有成100億美金嘅喎。咁呢啲錢係點用咧？嗱，呢個就緊要啦。佢係愛嚟派俾你股息啊，定係愛嚟再收購其他嘢咧？咁就唔同啦。嗱，所以留意下。所以近期友邦你留意住管理層嘅動態。好啦，咁呢排咧友邦就重上翻80蚊。嗱，因為咁喎，第一80蚊好大關鍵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喺80蚊之上有好大嘅頂喺度。咁短期如果企穩80蚊嘅，就唔排除有機會上翻85。嗱，記住啊，嗱，記住，因為友邦咧佢唔係升跌都好慢嘅嚇。咁短期我睇下企唔企80蚊先啊。第二咧，呢排佢嘅 MACD 就開始向上，個 RSI 升穿埋50，所以短期都企穩80嘅，後市就唔排除試85。嗱，不留意住樣嘢，短期講要睇下佢嘅管理層有咩動態。記住啊，依排嚟講，友邦、吉利，你要留意住佢管理層嘅動態嚇。好啦，咁至於咧嗰隻1610咧中糧加佳康咧，我講過幾次啊，今日就唔講倉位啦。嗱，近期已經講咗啦，近期佢啲買盤咧有少量買盤接貨，但係因為可能疫情關係，啲買盤買得嚟好審慎。我講過嚇。嗱，短期講咧，我就發覺咧，如果依排呢隻中糧加佳康佢上唔到3個半，即係如果今個星期五啊，如果今個星期五嗱，咁啊早排喺3個半上邊呢，呢個頂又唔係幾靚啊。如果嚟緊星期五咧之前咧，佢都上唔到3個半嘅，即係如果星期五3點半，佢咁啱星期五嘅3點半都上唔到3個半咧，我有貨咧，我就會先行止賺一半或者1/3啦。嗱，記住啊，呢排1610中糧加佳康嘅倉位有一啲遠咗啊！有啲變化咧，係咁多啦。今日太趕唔得閒講倉位住啦。記住中糧加佳康嘅倉位出咗變化，中移動嘅倉位出咗變化，鐵塔嘅倉位出咗變化。我遲啲一次就講啦嚇。好啦，咁至於隻比亞迪咧，就好多朋友問到比亞迪佢今日重上250，係咪同嗰個場外衍生工具有關？嗱，我發覺咧，嗰位朋友你問都要問題，朋友睇下先啊。今日咧1、2、3、4有5、6個朋友咧，都係問類似嘅，就係話到隻比亞迪今日上250，係咪場外衍生工具有關？我發你哋呢5個人咧都幾聰明。嗱，我咧就未查清楚，好似係有關啊，不過未知啊，感覺上嗱好啦。咁短期嚟講，嗱我就會睇下佢可唔可以企穩250啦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250就好關鍵啊！之前衝450唔得啦，掟落嚟第二次唔得，但係第3次衝穿就爆上去，
短期咧，我睇下可唔可以企穩250啊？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近期咧，佢喺250上邊做一個肩，做一頭。如果今日再穿埋落嚟咧，就即係確認頭肩頂啦。嗱，所以呢排係關鍵啊！同埋記住啲場外衍生工具咧，可能喺250度鬥咁就唔升唔跌啦。但係咁有啲衍生工具可以睇佢落嚟嘅喎。記住啊，場外衍生工具咧可以睇佢唔升唔跌，可以睇佢爆升，亦都睇佢暴跌嘅嚇。有貨朋友留意住啊！所以短期密切留意住，即係比亞迪可唔可以企穩250蚊？好啦，咁講翻琴晚嘅美國股市啦。嗱，琴晚咧美國啲中概股就全線上升嘅，咁當中咧我發覺今日咧就真係罕見咧，就係即係琴晚罕見地，即係京東出現咁大成交，咁我估計咧呢啲成交咧同騰訊嚟緊要分派京東有關。同埋依排，我發覺咧，騰訊同京東喺香港同埋喺場外或者喺 OTC 嗰啲成交咧，都可能咧同某一啲捆綁式嘅衍生工具有關嘅。好啦，咁咧，琴晚咧個 S&P 500升咗42點，道瓊升咗183點，納斯達克升210點。咁股份方面咧，普遍都上升㗎啦。咁而整體上咧，頭先有個道瓊斯啊，個道瓊斯咧個道指啊幾次去到條50天線唔穿，暫時嚟講35,700會一個重要關口。不過記住我同大家講下，近期咧美國股市咧好似醖釀緊一個大動作，即係每年調整一大波幅，可能呢個波幅咧會係2-3千點嘅嚇，所以留意住啊。好啦，咁至於咧個納指啦，個納指咧。佢弱啲啦，佢懟穿條50天線，再穿埋條200天線就反彈。不過提防啊，因為呢排嚟講個納指咧好似唔係好穩咁啊。尤其是呢排我發覺咧好多美國嘅科技股咧嘅買盤咧就好似且戰且走，好似好多資金鬥高咗之後就掟貨。所以呢排留意住啊，因為咁啊，如果大家知道美國好多買盤來自黑池㗎，呢度咧我得閒先再講啦。呢排嚟講。個納指咧條200天線提防啊，200天線咧就係14,700。好啦，各位朋友，今日講咁多啊，記得聽咗咁耐，俾個 like 我。如果你到而家都仲未訂閱我嘅頻道，朋友多多支持，咁 icon 訂閱我嘅頻道譚紹興投資學堂，見到鐘仔嘅幫下忙撳埋去。如果你已經訂閱咗我頻道，又撳咗鐘仔嘅，我度衷心多謝你支持，就唔好再撳啦。另一方面咧，就幫下手將今日呢個視頻呢個 video 就分享出去，等多啲人咧訂閱我嘅頻道譚紹興投資學堂。我喺度鄭重聲明，我喺度純粹同大家分享翻 share 翻我觀點、我嘅睇法，分享翻 share 翻。圖表嘅高低位係冇任何買賣建議，大家要買要賣嘅時候就自己做研究做功課，同埋咧揾啲獨立第三方嘅專家俾下意見。各位朋友記得啊，我喺度係純粹大家分享翻 share 翻我觀點，冇任何買賣建議。你哋要買要賣就自己做研究做功課，負責翻自己嘅投資。最後嗰朋友，近期嚟講個股市雖然爆上去，但係留意住喎，因為呢排越升咧，啲空軍咧就越沽。所以呢度咧大家要提防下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近排我就發覺啲大戶好出奇地喺美國買啲中概股，就唔喺香港買啦。咁做一啲掩眼法，就將個股市拱上去。咁但係咁樣搞法咧，其實有啲問題就遲啲出現㗎。所以各位朋友記住啊，如果短期個股市無端嘣一聲上到25,000，大家要提防啊，各位朋友。同埋記住，近期嚟講，啲美國啲科技股咧係有啲暗湧嘅，呢個咧就有啲複雜啊，就暫時唔講住啦。但不妨留意下，如果你係用緊一啲免佣經紀嘅，咁你就知我講乜㗎啦。好啦，各位朋友，今日講咁多，再見。以上資料咧
就純屬參考之用，冇任何投資建議。